大家好，我係 Baby Nut。呢集要講嘅呢係呢個同步動地巨獸 SP230GF。咁對手就係呢個啦，雙殺天王 230TB。咁係玩 COG 攻擊，揈咗自己出去嘅，有啲難掌握嘅。呢啲好得，繼續。犀利咗啦，今次啊！咁點解我揀 SP230？因為佢大隻啲咧，係啦，飛出去嘅機率理論上已經少過 SA165㗎啦。幾多次咧咁？咦，我試過真唔係咁喎。咁啊奇怪！可惜啊，都係佢出去先。好，再嚟下先。TB 都算係幾穩。咁難嘅，今次係斜出打咗出去。多謝收睇。